每個人都有自己嘅 dream car。我嘅 dream car。呢個係我送給阿媽嘅生日禮物啦。其實咧，佢瞓覺問我：你可唔可以完成我細個嘅夢想？喂，講真，呢個真係細個嘅夢想嚟㗎。你唔知你啲細個嗰陣時係咪？我哋講緊嘅係40-30年前啦。租依架嘢差唔多成千蚊、幾百蚊啦，最少幾百蚊一架。我啲窮等人家邊度買起啊？淨係都眼睇住人哋搞喺度玩嘅。所以一直好想有一個呢個叫咩遙控車仔啊！到大個開又冇個心情去玩，因為揾食啊，或者係讀書啊嗰啲成話。雖然係冇咩讀書啊。點解我要諗住我買呢架嘢咧？就因為我哋呢度好適合玩。呢個遙控車好勁啊！即係佢可以穿山越嶺。係嗰陣佢都輕易咁樣就鏟過去。最緊要嘅就係可以追求啊！你睇。哇！睇佢個哇攀山越嶺啊！射波都可以爬啊，幾爽啊！草地可以去啊！不過佢馬力唔係咁平啊，真係平嘅嚟講啊，100蚊都唔使喎。其實叉燒包唔驚佢嘅，咁同佢搞嘅，好笑嘅。好笑！去肥你嘅夢想啊喂！俾你睇啊！耶！阿幫你實現咗你細個嘅夢想啊！